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日朝頭早呢，我哋就揸咗半個鐘頭車去到 Cataract Gorge 峽谷公園附近嘅餐廳就食早餐。咁個早餐都相當豐富啊，好多煙肉啊！咁我哋今日呢就會全日留喺朗賽斯頓嗰度參觀嘅。咁我哋參觀嘅第一個點呢，就係 Cataract Gorge 峽谷公園啦。泊低架車，咁要俾嗰個停車場錢嘅。咁大家記住去嗰度有個 box 嘅，咁啊要俾錢。咁右邊嗰條路呢，其實就可以直入個公園嘅，就可以行噶啦。咁但係一般嘅旅客呢，都會行左邊呢條路，因為可以搭一個全世界最長嘅單軌吊車。咁可以吊上去吊落嚟嘅，咁我哋就純粹係吊上去，咁啊跟住行翻過嚟。啊，呢度都有啲孔雀喎，好靚喎！啊，咁呢度就嗰個吊車嗰個位。咁我哋坐咗呢個吊車啦。咁佢話係全世界最長嘅呢一類型嘅吊車啦。咁啊五分鐘到嘅頂大籠。咁而家就入咗個公園啦。咁有個泳池。咁啊嗰邊有條橋嘅。咁我哋應該會行過嗰條橋嘅。咁啊一般嚟講都係搭吊車上去，跟住就慢慢啲行路行翻落嚟。咁啊都有人游水喎，有個人游緊水喎。咁呢度個湖啦。咁今日嘅人都唔多啊，咁下邊見到都唔係好多人。啊，今日個天氣都 OK 啦。啊，慢慢地向前行。咁個下邊都有人游水嘅喎，呢個湖都除咗個泳池，個湖都有人游水喎，真係幾得意。啊，咁啊行完條河啦，咁啊過咗嗰個河谷啦。咁呢度有間餐廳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唔喺度食嘢。好，我哋到站啦，前面就係、咁我哋要停低，咁啊開始行下，咁啊行一陣嘅啫，我諗就好快嘅。我哋先行一行去河口方向睇一睇 Kings Beach 先，然後翻轉頭我哋先至去亞歷山大橋方向睇一睇。咁行呢邊呢，左側邊呢就睇到呢啲河谷個景啦。咁對面有條橋嘅，咁我哋一陣間翻轉頭再行。咁望落去都幾靚。咁呢條路呢，就行去嗰個河口嗰度，咁啊大約去寫15分鐘啦。咁佢就沿住個河谷起出嚟嘅，咁都幾得意嘅。咁幾好行嘅，好平坦。咁啊適合一家大細啊，老人家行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啊沿途睇返河谷嗰個風景啦。咁啊，行到嗰個河谷嗰個前邊嗰度啦，應該。咁啊，去到嗰條橋嗰度應該翻轉頭。咁條橋嘅側邊嗰度咧，就應該係嗰個樂園嚟嘅。咁呢度個河谷，咁啊有架船，啲遊艇啊嚟到呢個位。咁啊冇得再上噶啦，因為前邊就石灘嚟噶啦，冇得再行噶啦。咁啊行到盡頭啦，咁啊見到 Kings Beach。咁呢度就佢話15分鐘啦，但係我哋就唔止嘅。我哋就40分鐘啊，差唔多行咗，因為我哋中間有影下相啊咁啦，慢慢行啦。呢度就係個 reserve。咁啊過咗個 Kings Beach 咧，就係嗰個有個樂園嘅，但係個樂園咧平日咧就係唔開門嘅。但係我哋都行一行個 Kings Beach，咁啊睇一睇嗰個河谷嘅風光。咁啊 Candy World Park 啦，咁就去嗰個側邊嘅啫，過咗個 Kings Beach 就可以到噶啦。但係今日咧就原則上咧就係閂咗嘅。咁我哋沿路行翻轉頭，就會行去亞歷山大橋嗰邊參觀噶啦。天氣好好，咁啊有啲涼風啊咁樣。咁佢亦都有啲唔同嘅 walk 嘅俾你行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唔會行啦，上山。咁原本行翻轉頭咧，應該行下邊嗰條。就行下呢條亞歷山大橋嘅，但係今次咧就維修冇得行。咁我哋行喺側邊，上一上個觀景台望一望，然後接翻轉頭啦。咁呢個歐陸都 OK 嘅，咁我哋上嚟呢度望一望。嗱，嗰條橋咧就維修緊下邊，咁啊唔准過橋。
原本我哋打算咧就過完橋咁圍住行個圈嘅，咁樣講冇辦法啦，唯有喺中間穿過。我哋就行翻中間呢一段，就過翻去啦。我哋揸咗接近1個鐘頭車嚟到薰衣草園啦，咁啊試下薰衣草蛋糕，咁啊薰衣草雪糕嚇。年咧應該就而家係2月尾，應該係過晒個季節啦。咁啊冇薰衣草啊，基本上都係啊，咁啊變咗呢啲綠色嘅田。咁呢個咧就係薰衣草園嘅外貌啦。喺南半球嚟講咧，薰衣草嘅盛開嘅時間咧就係聖誕前後嘅。咁形成一片紫藍色嘅花海，非常之壯觀，好適合拍照。咁遊客比較多，所以咧喺開花季節咧係要收入場券嘅。咁我哋呢次嚟到咧，因為過咗個花期就免費入場，但係好難得咧見到一個好廣闊嘅田野。咁喺陽光照射之下咧，就感覺到非常之溫暖同埋平靜，好難得，好靚。咁薰衣草喺當地咧已經形成一個產業，除咗有薰衣草園俾旅客參觀拍照之外咧，咁佢亦都好多副產品㗎。咁好似薰衣草冰淇淋啦、薰衣草嘅香油啦，咁同埋呢個薰衣草嘅公仔。咁喺開花季節咧，旅客嚟到咧係要排隊買，而且每個人只可以買一個㗎咋。而家係當地時間5點12分，咁我哋喺薰衣草園出咗嚟啦。咁啊見到咁好天。咁啊，再褪前咗少少行程，咁我哋就去市中心個 City Park 行下。咁呢個 City Park 咧就係1838年嗰陣時已經有㗎啦。咁啊，免費嘅。咁啊，裏面睇落去都好靚，所以就專登嚟行下。咁樣，因為呢度仍然係夏天尾啊，咁秋天未嚟，咁啊仍然都幾好天啊個天氣。咁啊，到嚟有啲花。咁呢度咧就係朗賽斯頓嗰個商業中心啦，其實已經係。咁而家係下晝嘅5點半左右。咁你見到咧，就基本上所有鋪頭就閂晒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行街嘅咧，咁最好咧就喺日間預留時間去行啦。咁至於食嘢方面咧，就最好6點鐘左右咧就要揾到個餐廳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比較難去揾食啊。佢哋好早都收嗰啲餐廳。咁我哋又揾咗一間叫 TTT 嘅泰國餐廳，咁喺網上個評分都唔錯嘅，咁我哋就去試一試啦今晚。咁啊仲好天嘅，咁我哋揀咗間泰國嘢，咁我哋order咗一個泰國麵啦，咁一個咖喱飯啦，同埋一啲飲品。咁個食物嗰個味道唔錯喎，而且性價比可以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朗賽斯頓咧，就可以嚟呢間泰國餐館試一試啦。咁我哋行翻出嚟咧，就見到個天色仍然好光。咁我哋就決定行一行先，然後先翻酒店。咁朗賽斯頓咧，其實位於塔斯北面，係塔斯第2大城市，人口大約9萬人左右啦。咁佢亦都係澳洲歷史第3悠久嘅城市，僅次於悉尼同埋科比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佢仍然保留咗好多歷史嘅建築物啦，同埋景觀。咁佢亦都係世界上最早用水力發電嘅城市之一。咁最主要咧，佢就係位於 North Arse River 個河口，咁擁有好多水嘅資源啦。咁佢亦都有好多河谷嘅美景嘅。咁好多朋友如果去 Cato Mountain 咧，亦都會停一停朗賽斯頓，咁作為一個補給點嘅。咁當地嘅居民咧就非常之友善啊，而且感覺到佢哋好有笑容啊！呢個教堂好靚喎，喺市區嘅。咁呢一座就郵政局嚟嘅，咁嗰座就一個政府建築物啦。呢度有個教堂喎，
係啊，好靚。市區都相當唔錯。不過入夜咧就真係涼咗好多啦，呢度又涼翻啦。咁個日夜氣温咧都幾大啊，呢度都。咁呢度就係佢哋比較旺嘅步行街啦。但係一過咗嗰個工作時間咧，就基本上大家見到咧就冇人啊，成條街靜英英嘅，咁就都幾得意㗎。因為我哋第二日咧一早要開車入 Cato Mountain，所以返酒店之前咧，我哋去油站入滿油先。